早晨大家，呢度就係峨眉山嘅星城酒店啦。早晨我就喺呢間酒店嘅出邊就遇到呢班大哥啦。好厲害呀！哎呦，你看現在的溫度啊，你10度以下了，太厲害了。我哋住呢個峨眉山嘅酒店呢，呢個餐廳都唔錯啊。因為你睇，我俾你哋睇下呢個餐廳。咁我食嘅嘢呢，早餐就比較正得啊。我佢嘅最好食，我哋都 OK 啦，都可以啦嚇，乜嘢都有得食啦。啊，想食嘅嘢都有啦。咁我呢個酒店啊，住呢個就係非常方便啊，我覺得。因為我哋夜晚呢有睇過表演一個 show 啦。咁我睇完呢，我哋就行路返個呢間酒店，唔錯唔錯。食完咗早餐呢，我哋8點鐘就開始出發啦。我哋睇一個景點，我哋要去邊度啦？我哋都坐到好舒服啊！呢度就係嘉陽火車站啦，就係我哋嚟到呢，回憶下50年代啊！我哋翻50年代，體驗下呢個舊火車。咁呢個舊火車站呢，係攞嚟載咩噶？以前攞嚟載煤嘅。煤炭啦，咁我陣間我哋睇下坐呢個舊火車係咩感覺噶？依架呢就係火車頭啦，呢個就係50年代嘅火車啦，嗰個火車頭。咁我而家呢，我哋有一班呢就行緊去個火車站啦。好啦，呢度就係50年代嘅火車站，佢係一格一格嘅火車廂。咁樣呢，係如果你買到1號嘅，你就上1號啦；如果你買到2號嘅，你就坐2號嘅火車廂啦。回憶返50年代嘅火車嘅體驗。呢個成個嘅火車路程呢，大概係45分鐘。咁我哋就會去到半路呢，我哋就去睇下一個油菜花嘅山嗰度呢，就係表演下嗰啲火車點樣噴霧俾我哋睇啦。19世紀嘅50年代就體驗咗啦，我哋就去翻2000世紀嘅20年代啦。大概行咗25分鐘左右，我哋就嚟到呢個靚水塘。咁我而家呢個火車路呢，就叫巴石鐵路。咁呢個巴石鐵路呢，係以前咯就係攞嚟載煤炭嘅。咁樣就1950幾年就用到而家就冇用咗啦。
當我哋落咗火車嗰時呢，我哋就行上呢個山啦。咁行上個山，我就睇到一個郵差花山。咁樣呢，我就用順便睇埋我哋啲舊嘅火車點樣噴煙你睇幾多遊客喺度準備睇嗰個火車嚟緊嚟噴煙啦。我哋喺呢度呢，就影咗好多相啦，有咁靚嘅景點，真係手機唔放過咯，就影咗好多相你哋大家嚟睇下咯。睇完咗呢個油菜花山呢，我哋就嚟到呢個巴膠站。呢個巴膠站就係落呢個農村呢。呢個農村我哋就喺呢個農村呢度就食返個午餐，食下啲農家菜啦。食完咗農家菜，我哋就去到呢個農村行一行。咁樣呢，行完咗，我哋就繼續去行嘅新嘅景點啦。呢度就係個農村啦。喺個農村呢度呢，就好多小食然後好多嘢買。咁我哋食完買完呢，我就係去行一個新嘅景點。陣間你就睇一睇我哋嘅新景點邊度啦。小柔，這個怎麼樣？直接吃涼拌，這是我們雲貴川的最愛。魚腥草，整根都能吃嗎？對呀，根部有根部的，我們吃火鍋就是吃根部，然後涼拌很好吃，超好吃，巨好吃。這沒有。我哋又嚟到呢個第二個景點啦。呢個第二個景點係叫邊度嚟㗎？呢度就係四川樂山大佛。呢個大佛呢，坐咗幾千年㗎啦，等我哋嚟到。講呢個樂山大佛，我哋又係影到好多相大家嚟影睇睇。
體驗咗呢個樂山大佛，我哋就行出嚟，咁樣落咗船呢，我哋一直行前出啦。咁行前出呢度呢，最少1公里啊，就睇到啲油菜花。咁樣點解啊？油菜花通常係3月中啊到3月尾呢就開晒，好靚。然後又係繼續喺度影相啊！唔經唔覺就行開1日啦，咁樣就食返個晚餐啦。今晚嘅晚餐睇一睇我哋食咩菜先。有靚燒鴨啊，好靚嘅燒鴨，豆腐，四川豆腐，好正嘅靚湯，夠火候啊！呢個湯。依間呢就係我哋尋晚住嘅酒店啦，我哋尋日住就 Holiday Inn 啊。大七日早晨呢，就嚟到一個古城啊，睇下呢度古城有咩特別啊，陣間我介紹下俾你哋知下。呢個呢唔係古城，係古鎮，係叫黃龍溪古鎮，佢已經有開1700年歷史，就響度成都平原南部嘅。黄龙溪一定要吃一根面，一根面就是一條冇串嘅一根面。我通常一個人食咧，食2兩就夠噶啦，好食。咁個湯質咧，湯水有好多種湯水啦，有紅湯啊，有清湯啊咁樣。食得慣咧，你睇你食咩味道咯。
會斷，會斷。應該要食個。食完午餐呢，就喺個餐廳嘅邊皮嗰度呢，順便睇埋啲打開嘅花，好多花開咗啊！哇，真係靚啊啲花！食完晏餐呢，我哋就嚟到呢個成都嘅新景點啦。呢個景點呢就比較特別，係以前呢下面全部都係廠房，而家呢就變咗一條街啦。咁呢個廠房呢係非常大噶，佢有東門、西門、南門同北門嘅。咁樣呢真係要行嘅，行半日都行唔晒。咁樣呢，呢度有好多咖啡不同嘅橫孔打卡噶都可以噶。今晚呢，我哋就喺成都食翻個麻辣火鍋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廳啊！大白天啦，趙齋個旅程終於圓滿結束，我哋回家啦，拜拜。